勤力啲嗰啲去到1600-1700啊2000都有啊。咁佢就打開門，Hey bro，跟住我望佢就全裸咁企喺度。阿導演啊黃晶都有噶，跟住臨走咧佢俾多嗰張就真係最多啦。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都市聊天室，我係 Amanda， 我係 Matthew。咁上集呢，我哋就同的士司機傾偈啦，咁就知道咗佢哋一啲西客嘅經歷啊，同埋行內迷思咁樣嗰啲啦。咁今集 Matthew 又想傾啲咩呢？今集呢，我哋請到 Mr. Four 上嚟，佢係邊個啊？佢係外賣仔啊！我哋今集請佢哋上嚟分享下啲行內嘅傳聞喎。咁我哋有請到 Mr. Four， 歡迎你。我係 Mr. Four 啦，咁啊依家主力就做 Foodpanda，咁啊都有做 Eater。咁其實我入行都前後10年啦，叫做9年幾啊。咁啊都係主打尖沙咀區。咁點解當初會入行嘅？當年入行就真係貪玩啊，同啲 friend，因為嗰時啱啱 Uber 入嚟香港嘅時候咧，個時薪比較高啊。咁啊，我哋成班 friend 冇嘢做，又有電單車牌，咁啊貪玩，咁啊入咗嚟叫做企下啦。咁而家你每日咧就翻緊 around 幾多個鐘咯？而家每日大約翻8個鐘，鬆啲啊，9個鐘到啦，連埋食飯。幾多日啊？一個禮拜翻？一個禮拜翻5日啦，放2日假。咁介唔介意透露一下一日賺到幾多錢咁樣咧？大概一日嘅收入就本人就比較懶嘅，1000零蚊啦，係啦。咁啊有啲師兄勤力啲嗰啲去到1600-1700啊2000都有，不過就賣血咯，我哋嗰啲叫做賣血，即係要做多啲工時長啲。係啦，由朝做到晚咯。咁我想問下，即係而家個外賣平台啦，咁其實係咪話啊？你送得越多，就代表你賺得越多咧？定又唔係咁計？你可以咁講，因為佢都有計距離同埋，即係你話嗱，如果你話送得多，譬如我當你送3張，我當拉勻啦，我8蚊3張，咁但係可能我做2張長距離嘅都係8蚊，咁啊睇下你點為之多咯。因為張單唔同價錢。係啊，因為有時有啲步兵同我講話10幾蚊張單，但係就好近嘅。但係有啲佢哋遠少少咧，就去到70-80蚊都有。你講起距離咧，我聽講有啲外賣平台，因為佢計算係計呢個直線距離啊嘛。即係我想講係咩咧？就係話送上山都有派單俾步兵嘅喎。你有冇聽過？有。咁咪好黐線咯。其實即係佢要送上山喎。係㗎，即係譬如好似你何文田啊，或者北角嗰啲上山位啊，就算灣仔送上山頂都有㗎。但係個價錢你做唔做啫嘛？你可以踢㗎嘛。即係所謂踢單就係佢接張單或者接咗，我都係唔想去啦 reject 翻佢出嚟啊。咁就但係你踢得多係咪又話你扣接單率咯？係咯，咁咪影響獎金嗰啲咯。影響獎金係啦，踢得多先會影響嘅。會係咪都會派少啲？有冇機會？即係系統上。其實我估啦，其實間公司個系統都有 set 㗎。你越拒絕單準時嘅，咁佢咪將你個排名擺高啲咯。即係做乖仔就可以。係啦，乖仔啊，多啲啦。係契仔多啲單咯，一定㗎啦。間公司就錫佢多啲啦。冇理由你踢得多我俾你㗎嘛。係咁都啱，係。即係如果你送單嚟，你送遲咗，咁其實有冇話好大問題咧 ？K 字頭嗰間咧就佢遲咗嘅話會冇咗個準時獎咯。即係你話嗰個係咪扣錢？我覺得就可以話叫扣錢嘅，只不過係你冇咗一個額外嘅 bonus 咯。嗰個 bonus 其實吸唔吸引嘅？即係如果喺一張單入邊嗰個比率其實都算吸引嘅。即係如果車手咁計，可能3蚊到6蚊咁咯，但係張單可能得40幾，咁你冇咗個6蚊，就好似掂唔到50蚊，就好似樣衰咗啲咯。咁啊係，即係43、7蚊咁樣可能跌咗變50。嗰幾蚊就唔係嘢嘅，但係加埋就好似有樣睇下。聽落就豐富啲啊！即係同人講我有50蚊一單啊。係啦。OK。落雨你都落大雨都開工。開。都開。3號風球都開。3號風球都開。8號風球啊，被逼收皮。咁有冇話落雨打風呢啲咁嘅期間啦？你收到嘅 tips 係多咗咁樣？冇啊，都係覺得啊。係公司反而會有啲咩落雨獎金咯，會多咗咯。一時時啦。一時時。佢需要人嗰時咪有咯。
落雨獎金有冇話係幾多？即係例如話3號波送嘅話，咁樣先至。佢冇特定嘅，其實好似最近兩間公司即係叫搶緊人咧，就比較豐富嘅，去到好似話27蚊啊定17蚊啊，我就冇睇嘅，佢好似話27蚊，即係前幾日啫嘛，27蚊咯。咁但係都冇落雨嗰日。好啊，咁我哋而家就想關於一啲行內嘅趣聞同埋迷思啦，咁可能都想請教下 Mr. Four 咁樣喎。咁我哋都想講下啦，有冇話邊個平台嘅抽傭其實係最多嘅咧？嗱，其實佢哋抽傭就冇顯示俾我哋睇嘅，不過我哋淨係睇到個單個價錢高唔高啦。咁如果講單價，應該係Panda 會高啲嘅，但係佢距離就遠咯。距離遠啲。係啦 Kita 嗰個單價咧就好似低啲，但係佢近咯。咁其實拉勻你如果認真做兩間，其實應該差唔多，計埋獎金其實拉勻一樣。有冇話覺得即係綜合翻咁多個平台啦？我諗包埋你以前都有做 Uber Eats 啦，聽講 Uber Eats 啊，即係其他嘅平台啦。咁你有冇話你覺得邊個平台係好揾啲啊？咁樣咧？好揾啲其實就冇話好冇揾，我自己中意啊咁講啦。我自己中意係以前嘅 Deliveroo，即係有時薪包中時代嘅 Deliveroo，即係始終係有保障啲咯。我覺得，因為你話揾錢多唔多，其實如果要揾錢多，我就唔做到外賣啦。講真係咪先？即係好多行業都可以揾得多，但係就係貪佢自由啫嘛。但係喺自由之中，佢又有保障俾你係最好咯。我覺得。佢個保障係咪即係 D 呢個品牌係咪最高咧？其實論保險啊，即係有啲咩意外保險啊嗰啲咧，其實都係自己分會係叫做最好嘅，即各方面嘅嘢。但係之後所謂轉咗高層，轉咗老細就開始我哋走咯，係啦。咁另外啦，都想問下有冇啲即係有冇試過送俾啲名人啊、明星嗰啲啊？名人都有，明星都有。係，可唔可以講下啲經歷咧？經歷冇喎，佢哋通常都避嘅喎。嚇！咁但係點解你要知道係即係佢係名？有名見到佢個樣嘅，但係佢通常都一攞完即刻縮翻去。即係比較低調，你送過。低調嘅。王晶導演啊，王晶都有㗎。都有送過俾佢。但係通常都唔出嚟聽，但係聽到佢把聲咯。佢就叫我哋擺門口得啦。咁貼士多唔多？佢貼士係啊，暫時未有咁幸運收到佢嘅貼士。你翻工有冇一啲咩嘅隱形嘅成本嘅咧？其實如果車手隱形成本都係抄牌啊、架車保養嗰啲嘅啫，即係入油啊。但係你話仲有撞到人啊，或者俾人撞嗰啲維修費咯。係。但係你話真係隱形就真係冇話特別咩隱形。抄牌應該都算即係都多。行內嚟講係真係多嘅，因為太快啦依家，係咯，同埋影張相啫嘛，同埋泊車位嗰啲都少。其實係冇乜泊車位，因為我哋周圍去，冇可能泊到車。其實有時餐廳出邊可能雙黃咁，可能係啊，你入一入去出翻嚟，當張蛋卷咁捲咗喺度，焗住。咁你嗰日就好蝕咯喎。有時有啲師兄白做㗎，一日2-3張啊嘛，即係你可能去餐廳攞一個餐，俾人抄一張。一個客嗰度又抄一張咁啊，2張，半日白做咯。都好無奈。聽講即係 K 個品牌啦，佢哋都有個搶單制啦，係咪就係真係要分分秒秒都要望住個手機咁樣？其實好危險㗎，我自己唔中意咯，所以，因為成日都望住個畫面，佢冇又要望，有嘅時候望一望睇下送去邊度啊，有冇着數咁樣，所以我唔中意呢個搶單模式，就係。搞到好多意外，其實都好高壓咯。係啊，即係你每一秒都要望住。冇錯。更何況你揸車啦，即係你唔係步兵都叫可能行路撳下咁，你揸車有時都唔係好撳得噶嘛。係啊，調翻轉你撳電話俾警察捉到，嗰個仲大，係咪先？又罰又係罰。係啊。又係罰。危險駕駛啊！有冇遇過一啲西客啊？西客就好多嘅，咁我自己都用翻自己方式去解決佢咯，咁即係我又唔會同啲客嘈嘅，但係有時有啲客真係好盲塞，即係例如可以講得㗎。係啊。可以啊。我試過有個客都送我做尖沙咀啦，咁啊送元芳上邊嘅豪宅區啦，咁啊嗰個客女人嚟嘅，咁啊送到上去咧，佢就一開門，佢就話：哇，你
耐㗎，我點食啊？凍晒嗰啲嘢。我話唔係喎，小姐仲熱㗎喎。我話你摸下先啦。咁跟住佢就拎住咗袋嘢，咁但係就唔放手，即係唔喺我手上攞走。咁跟住我就話你收啦。我話冇問題嘅個餐，我話冇倒瀉冇剩，有熱嘅。我話餐廳都啱啱煮好。跟住佢就係咁講話咁耐我點食啫？跟住我話唔係喎，小姐跟住我 show 個電話俾佢睇。我話啦，我接單時間係咁耐，即係咁多時間嘅啫，廿幾分鐘我由接單去到攞嘢就送埋俾你，廿分鐘內。佢都話我遲嘅，咁我就話即係我知道佢係有問題啦已經。我話不如咁啦，如果你覺得有問題嘅，你可以打上公司投訴，或者叫餐廳做過。但係我話唔好嘥咗個餐啦，我話你攞咗佢啦。跟住我就話 thank you 你啦，咁跟住走啦，另店面。佢就惡住我，佢話我唔理啊，你攞走佢啊。跟住我話嗱，小姐，我話如果你真係唔要個餐咧，我話我都會照拉完成噶啦。但係咧，如果你真係唔要咧，我幫你攞俾啲露宿者食啦，唔好嘥咗個餐啦。即係衰啲講句，我暗串你唔食咪俾第二個有需要人食咯，係咪先？咁你都俾得起錢咯。咁啊，跟住我就走啦。咁但係佢一路鬧啊。咁我都聽到佢個女講話算啦，唔關人事啊，你唔好難為人啦咁樣。跟住就閂門。咁但係轉個頭，佢又開翻門，佢話你攞走啊咁。跟住係咁噼里啪啦，佢個女就叫我唔好理佢，咁啊走咗啦。係啦，就係咁咯。我最後尾你係冇攞到個餐就走。我梗係冇啦，我唔會搞啊呢啲，去投訴我噶嘛會。咁但係佢喺你未送到之前啦，佢有冇喺 app 嗰度已經一直喺度追緊你咁樣？冇嘅，但係有時有啲客都會即係話譬如我啱啱接咗張單，1分鐘未夠，佢就話你到未啊？我等咗好耐。我話我而家先去緊餐廳，我話我盡快啦，即係我都會叫敷衍咗個客先嘅。咁當然我會睇翻到時去到張單係咪真係耐，但係好多都係奇奇怪怪啲客一嗌就話耐嘅。咁啊，我都會盡快送俾佢哋。會唔會係有同行踢咗張單？一定有。即係你可能你再接嘅時候已經係好遲，第3、4轉咯。佢就發咗落嚟度咯，個脾氣。其實一定有嘅咁嘅情況，即係譬如可能3、4個車手都唔中意接嗰間餐廳，或者中意去嗰個地方都會踢嘅。甚至乎有時咧，某公司咧接咗佢啲超市單啊，即係超級市場單，可能俾咗2張我，但係我已經攞咗一張係食物單。跟住佢再射2張咁嘅超市單，咁叫 hold 住咗我啦。但係佢要我送喺超市先，咁變咗咪啲食物可能多咗半個鐘。但係我送完嗰2張，佢再射俾我喎，係喎，即係你已經係揸車噶咯喎，係啊，揸車都冇辦法。因為其實我覺得食物同貨已經係分開送噶嘛，咁同埋你冇可能拎住食物再去攞貨。送咗2件貨，再射啲貨單俾我，係繼續射。我試過拎住一張食物單攞住咗，好似個半鐘先俾到個客。咁當然上到去俾人係咁講粗口啦。因為但係個指引上係就係叫你送咗貨先啦，跟住再送食物。係啦，我都有問過 CS 嘅，即係當時我都有問我話喂，我手上有張食物單喎，不如我送我先。佢話唔使啦，你照跟住個 Apps 去啦咁樣。我話咁我死梗嘅喎上到去。佢話唔緊要啊，我哋會 mark 翻低，你俾人投訴冇事。我心諗我俾人投訴梗係冇事啦，但係我俾人爆粗啊嘛。係咯，即係個 bad feeling 即係無啦啦係啦。係咁但係我都即係做咗咁耐，我都覺得霸晒啊，做到即係俾人插慣咗啦。跟住佢講聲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咁樣。係啊，我講完唔好意思咪走咯，我唔會同佢嘈。係咁，反而有冇送過一啲最奇怪嘅嘢啊？奇怪嘅，唔好話奇怪嘅，特別啲咯，成人玩具咯，其實都多㗎。咦，咁奇怪嘅客咧，又有冇啲咩分享？係咯，可以分享下。奇怪嘅客都係成人玩具。我送近佐敦，我記得嗰個女仔送一啲按摩棒俾佢，因為我睇到張單係乜嘢。咁當然我都唔會多事問佢啊，或者有啲咩表情俾佢啊，係咪先？我當好普通送嗰袋嘢，因為 pack 好晒嘅，我睇唔到嘅。咁送完上去俾佢啦，跟住咁啊，thank you 咁啊走啦。跟住落到樓下，我喺樓下架車，落到架車度咧，佢就打嚟啦。喂，冇電嘅又點樣用啊？跟住我吓，我唔知你咩嚟㗎，冇電。我話咩電？佢話我冇電點樣用啊？依家點搞啊？跟住我話冇電。我話咁你可以落去樓下買嘅，七仔都應該有。佢話邊
邊有呢啲電啊，冇玩好啦咁樣。跟住咧，我就見到佢喺樓梯度落嚟啦。咁我心諗，哇，使唔使咁緊火啊你大佬？即係即係你準備走，佢係就係跑落樓梯嘅，即刻衝咗去，我唔知係惠康定邊個方向嗰度。冇電都關你事。冇電都關我事，我搵返你可能要借啲嘢俾佢用咯，我覺得。係啊，好多其實好多古靈精怪客嘅，即咁最後係佢就我有聽過有啲同事咧，話個女人捉佢入屋嘅。嚇係啊，有啲女性嘅客人會捉佢入屋嘅。咁當然個同事有冇入到，佢就冇講啦。但係捉佢咁但係正常係都唔會嘅。我哋捉佢係就係有啲唔知做啲乜。係啦，亦都有時我哋敲門嘅時候，聽到入邊啲人做緊夜間運動。嗯咁啊，我哋敲咗門，跟住擺低影張相我就走咯。嗯，係啊，好多呢啲嘢嘅，咁但係自己盡量都唔好騷擾人啦。自己知就係啊，好啦。自己知就算啦。係啦，送完就靜靜地離開啦。係啊，因為其實你明知你自己嗌咗外賣，你仲即刻開始做運動做咩啫？係咪先？可能學你話齋，即係比較急啊，急性子。可能係啦，好多呢啲嘢真係，我遇過好多次啊。其實啲外國人啊比較開放。咁可能佢沖緊涼，咁我送到去嘅時候，佢沖緊涼，咁打俾佢，佢話佢而家出嚟，咁跟住佢就會行出嚟門口咯，或者打開道門，全身赤裸咁對住你咯。即係我亦都試過有一個就早幾個月嘅啫，咁啊唐樓嚟嘅，佢就走廊尾嗰間屋，我唔知邊間，因為佢冇門牌。咁佢就打開門，好大聲咁嗌，Hey bro，跟住我望佢就全裸咁企喺度，全身乜都冇着嘅。仲滴緊水咁行出嚟，咁我走埋去懟袋嘢俾佢咯。你要保持專業。係啊，梗係啦，咁但係調翻轉，如果我係因為我哋都有女車手噶嘛。咁其實如果係女仔對都幾慘嘅，即係無啦啦咁樣。即係當然我哋都會對到啲全裸嘅女性嘅，但係唔係太多嘅，佢哋都會喺度門咁突個頭出嚟。好開放。係啦，唔係咁嘅，沖緊涼有啲會包毛巾，但係你會見到甩嘅條毛巾，我哋都會見過嘅，有嘅有大多好多。數都係外國人。本地人都有，但係通常都會遮嘅，女性就比較收埋啲啦。即係可能着件袍男都要嗰啲比較豪華啲，啦，係啊，浴袍嗰啲着件浴咯。袍又好，係啊笠條毛巾都好係啦係啦都要啦。但係有時佢間屋入邊有塊鏡啊嘛，哦，係我哋喺背地射翻。避免唔到，係啊係啊，冇計。咁有冇一啲即係送，即係你試過送去啲咩奇怪嘅地方啊？奇怪地方我有送過一個唐樓嚟嘅，都係喺佐敦嗰頭，上一樓上到去咧，成條咁佢幾個樓梯已經冇燈啦，上到去咧我哋揾佢間房係着燈咁揾嘅，咁跟住揾到啦，咁啊敲門咯，夜晚嚟嘅，其實日頭嚟嘅，日頭嚟嘅，但係睇唔到嘢密㗎，度太高，即係嗰啲樓。黑晒嘅，嗯咁跟住開門咧係我見到佢，因為我照住咗個地下。嗯我見到入邊有一張好似麻雀台咁，即係總之有4個麻甩佬坐喺度咯。嗯。但係佢嗰啲散港騎兵打劫嗰啲，真係嘅。哇！佢嗰4個係似正常人，係咯，我嗌嘢食嗰種咯。可能準備有交易。係啊，唔知好奇怪，好似拍戲咁，點解熄晒燈，4個麻甩佬坐喺度等開飯。所以要叫外賣咯，即係唔可以。我覺得搞到好入戲添，突然間。仲有殯儀館嗰啲咯，叫我送入靈堂。即係其實我哋有時，其實正常我哋送上去冇所謂嘅，但係奇怪啊嘛，送埋入去喎。都有少少，即係你咁樣無啦啦行入去。係啊，好尷尬啊！即係你話我喺樓梯口俾你，我覺得冇乜所謂，我唔介意呢啲地方。因為我哋有時送醫院係啦，醫院可能你哋未聽過。我哋送入手術室，入到去咧係即係可能你哋睇過電視咩妙手仁心咧，好靚噶嘛啲手術室。係啊。我哋入去咧係間住簾嘅啫，即係呢度一個簾，隔離一個簾就隔住晒啲病喺度幫晒嗰啲。哦，即係可能同一個空間入邊做係啦，有緊2、3做緊場手術，係啦。咁你就送入去啦。你擺嗰度得噶啦，但係嗰個護士隻手係有血㗎。我可以行入去嘅，但係可以係咯，可以俾你行入去嘅咩？菌嗰啲係啊，所以有時我都同我護士講，我話不如下次我擺門口啦。難以置信喎，呢單真嘢。嘅真嘅真行入去，嘅。我以為可能送到去reception 咁放低就。冇噶，佢醫院唔會俾我哋擺 reception。
但你見到個 patient 嘅，即係你見到開晒㗎，見到係啊。咁唔好意思，但係呢間係咩醫院嚟㗎？咁兒戲嘅，喺近翻九龍中間嗰間九龍正規嘅醫院嚟㗎，好中間㗎嘛器官買賣咁 Q 字樣。頭嗰間咧 Q 字頭係中間 ，Q OK，字頭嗰間收到。係咁頭先都講到話，你唐樓嗰啲要行樓梯啦，你試過行過最多層係幾多層咧？ 9層咯。哇！喺佐敦道有一層，我哋個區都知道㗎，我哋叫501啦，唐9樓咯，唐九樓，有冷氣嘅，不過嗯個樓梯嗯好，正嘅。咁正嘅。依家唔使啦，依家去嗰度啲客自己來攞啊要。咁有冇話最即係一聽到個餸嘅地址已經唔想去嘅？都係呢座啊，都係呢因為啲。嗰時真係太辛苦啦。嗯我哋一日嗱，譬如咁講啊，我一日做我當30單，我俾你5單要跑樓梯嘅，但係其中一個係9樓，但係連續3單要你跑，你要死啦。因為我覺得係又攰，同埋你嘥咗時間接下一單啊！即係可能你送一單係明明可能搭 lift 即刻到，嗯咁變咗你行樓梯咪可能已經蝕咗2單嘅機會咁樣。嗱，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嘥時間嘅問題，係我跑上跑落，我上到去可能你同我講喂，我唔係呢度喎，嚇我係隔離嗰座喎，哦咁我就即刻一路落樓梯一路講粗口啦。哦，所以你有試過咁樣，即係有嘅，試過好間唔中都有嘅，嗯間唔中話我唔係呢座，係隔離 B 座啊，或者咩前後座啊嗰啲咧。咁你上咗去錯咗又落翻嚟，係啊跟住就去翻第二度所以通常再上。即係做得耐咧就會知啊，喺樓下打個電話先嗯， confirm 咗個門口係咪呢個先，跟住先上咯。因為佢哋可能平時係對啲街 number，即係係啊嗰個號個所碼，謂門牌啦，就唔係話咩第幾座咁樣噶嘛。係啦係啊門牌咯，嗯但係有啲門牌甩晒色㗎啦嘛，係啊，舊啲啊點睇到？係啊。啱啱講完啲西客啦，咁反而有冇啲好啊，即係好嘅客令到你印象好深刻嘅，有送嘢俾你啊，貼士大風啲啊咁樣。有好嘅客嘅有嘅，嗯咁啊以前多啲咯，即係 tips 我哋都係 tips 嘅啫，講真，冇其他嘢嘅。咁啊 tips 我試過有個客內地客嚟嘅，佢住喺喜來登酒店，嗯咁我到咗樓下打俾佢啦，我話我到咗啦，你落嚟攞啦。佢話我未翻到嚟啊，搭緊的士。佢話大約係10分鐘到，係啦10分鐘到。佢話咁跟住佢話我到咗，我俾 tips 你啦咁樣。跟住其實我個 app 入邊已經有20蚊 tips 噶啦。咁跟住佢嚟到咧，落車咧，俾咗100蚊我。跟住佢港幣嚟嘅100蚊俾咗我，跟住咧佢再俾的士錢啦，個司機啦。跟住你落到車，咁我仲拎咗就食物啊嘛。咁我幫佢攞入大堂，跟住臨走咧，佢俾多200蚊人民幣，200幾蚊人民幣我。係嗰張就真係最多啦！我咁多年以嚟。 200係哇200人200蚊人民幣，100蚊港幣，再加唔係200幾蚊人民幣，再加100蚊港幣，再加 Apps 入邊20蚊。即刻可以唞唞先。咁啊唔會，好勤力嘅，我繼續做當年好勤力，係啊，好衝得以前好多嘅，以前我成日都收到，即個日日都差唔多成嚿水 tips。以前係多，依家就真係冇啦，好少。依家應該少啦，即係佢哋覺得俾咗嗰筆錢就已經當係㗎啦嘛，係好多人覺得俾咗個運費咧，就好似大爺咁咯，包含係晒啊所有服務，所有多謝，同埋要鬧埋我哋嘅，要讚埋呢句。收起錢。包埋鬧，包完全係係服務至冇錯上。冇錯，村嘅就比較好啲，嗯，即係即係叫做低下層啦，我哋啲平民啦，平民啦係啦，就比較有禮貌啲，同埋多 tips 啲嘅，尤其是啲公公婆婆，即係有時好尷尬嘅，佢哋係都執啲20蚊啊、10蚊啊、幾蚊都有嘅，有時1、2蚊都有嘅。我哋都話唔使啦，多謝你啦，婆婆咁嗰啲，但係佢都會執過嚟。但係反而住得越有嗰啲咧，就越孤寒，同埋個禮貌係差嘅，係啦。反而調翻轉，即係係俾人一定係感覺好似調翻轉。其實調翻轉你諗啦，有錢嘅多數都係慳翻嚟啊嘛，都係咁慳翻嚟嘅啫。講就叫慳。我哋上次都有係講都過呢樣嘢。冇錯你。阿成哥嗰啲都係噶嘛，意送啲乜嘢咧？最中意送啲乜嘢？嗰個叫咩啊？螺絲粉啦，哦，好臭真係咪係。內地好興嗰個？係啊，我總之送完咧，成架車嗰啲味，好唔中意，好好酸大陣味酸縮縮咁。係啊，其他嘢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嘅。OK 係 OK，明。有冇聽過最唔衞生嘅，即係送貨嗰陣最唔衞生嘅情況係梗點？有啦，你有冇飲過奶茶？有啊。有有時佢哋倒瀉咗咧，
某啲人咧送倒瀉咗喺個袋度咧，嗯就會因為驚你浪費，就會喺個袋度倒翻落個杯度，封翻好，跟住佢就會喺佢個可能袋度啊或者車度咧攞翻個新嘅袋出嚟幫佢包過。哦，係啊，咁哇！環保啊，環但係其實我會以為佢係直接就咁再送翻上嚟就算咯，保唔係啊，有即係袋啲係會好都唔換咯。好心咁倒，好有禮貌幫佢倒翻去。你咪啦，倒瀉飯都係咁樣嘅，啊飯都有㗎，飯都有噶，倒瀉你親眼見咗咧。過嘅有時我見過最誇張係成個 pizza 跌咗地下，嗯，個盒彈開咗，pizza 咗地嘅，佢砌翻出嚟，跟住照送俾人。哇我但係好擔憂，係啊，我哋有冇方法發現到其實？冇啦，做得天衣冇啦，無縫。冇噶。通常都係啲南亞嘅，嗯因為佢哋可能怕麻煩。因為我如果正常我譬如咁啊，我都會倒瀉嘅，但係我可能我都會 CS 講我咧倒瀉咗，跟住或者同埋個客講我話倒瀉咗，你可以CS 講啊點樣，我會影相咯，嗯，即係都係再做啫嘛，嗯無謂去咁樣執翻俾人食啊。係咯係咯，但係佢哋又麻煩咯，覺得所以砌完俾人，呢個某程度因為真係都係好多時間呢個某程度都係對個食物嘅尊重即係。係啦，我好尊重咯，我覺係我比較唔得係一個尊重，我做過。同我真係為人着想，係啊，所以因為揾 CS 都要幾多時間。即係佢哋可能唔想嘥咗呢個時間，係啦可能過好似你咁講話過咗個更嘅時間就冇噶啦，係啊，咁啊不如寧願就求其啲攞係啊，完送完筆錢就關鬼事咩咁嗯樣？5分鐘嘥嚟揾個 CS，嗯最後可能都係 cancel 張單，咁我梗係賺咗張單好過啦。嗯嗯有啲人係咁樣嘅心態，哦，咁你有冇聽過啲即係偷偷嘢食係啊，偷嘢食嗰啲。大把素食，通常見嗰啲咧都係素食冇肉類嗰啲咯，嗯係啦。佢哋好興咧，成班 friend 一人偷一個 item。哦係啊，其實間公司都知嘅。一人偷一個 item，跟住咧送完咧就一齊 offline，跟住去一個地方，可能公園啊，一齊去野餐。即係一個餐每個餐都攞少少酒咁樣，係攞咗盒，攞咗一盒係啊，咁樣，你又攞個 pizza，佢攞盒焗飯，我攞啲蒸。咁樣表面上就係淨係見到送漏咗，係啦係啦就係啦，唔係偷走咗，係啦，咁唔會講偷走咗嘅。係啦係啦，我明。佢唔會講㗎，係個客自己發現通常。係啦，即係最後表面嘅見到嘅嘢就係送漏咗我咁樣。係啊，係啊咁但係個客去投訴，咁跟住餐廳嗰邊會唔會有話啊？我有俾到嘅喎。咁當然啦，即係通常公司都唔會信我哋嘅，嗯通常點都係送啲客嘅。嗯即係有時我送咗俾個客，或者個客有時佢會自己去餐廳攞，跟住我去到喂，咁個客自己攞咗，我梗係拉完成啦。我仲要係 confirm 咗打俾客，我喂你攞咗啊？我係啊，跟住我拉完成，個客話冇攞到㗎，投訴㗎，會有㗎。嗯，咁但係冇計，公司點都信啲客㗎。係啊，最後就係可能啲 coupon 了事咯，係啊即係係咪通常係啲甚至係退晒成張單俾佢咯。哦成張單退晒有嘅哦未聽過。而家真係嘅，疫情後好多係多咗㗎，好多客都呃嘢食，嗯真係幾間公司都有即係特登就好似你頭先咁話冇講話，攞到咯。嗯一係就話送漏咗咯，但係成個餐我影晒相靚仔嘅喎，齊晒嘅，係啊齊晒，一定齊晒嘅，同埋冇倒瀉嘅，佢就話倒瀉咗，通常都話倒瀉咗。咁你有冇聽過最誇張啲客係呃啲乜嘢咧？即係可能話成個餐冇到。冇嘅，其實睇佢自己嗌啲咩嘅啫。因為我最近喺元芳下邊嗰間 burger 咧，嗯佢個客話自己去攞，跟住佢早過1分鐘嘅啫。嗯跟住佢同餐廳嗰啲職員講：我自己打翻上去你公司講啦，我自己嚟自取啦，咁樣改。跟住佢話：我講咗啦。咁跟住佢就走咗啦。嗯其實張單咧就冇 cancel，即係冇講話自取，只不過係 cancel 咗我張單。係啦，即但係係有啲人你已經到咗㗎咯，係啊，係咯呃餐食啊，嗯有㗎，好多呢啲人嚟㗎。嗯即係個環境差咗咧，多咗呢啲人出現，係啊，咁都冇計嘅。盡做。頭先都有講到啲有錢人啊，即係有錢人可能會細啲噶嘛。仲有冇啲咩經歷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例如咧，佢即係你頭先有講佢哋態度差啲啦。咁有冇啲有錢人係真係西到投訴你，跟住之後投訴到係有即係你係真係有啲損失嘅。有試過停，可能停半個鐘啊，要我哋暫停半個鐘嗰啲咯。
半個鐘嘅即係啫，法定半個鐘咯，好多噶啦。好多㗎啦。即係如果你跑緊獎金，嗯你爭一張單就得翻半個鐘，佢停你半個鐘，你玩完啦。係喎，因為你報更制。係啊係啊係。哦，係喎係喎係喎。係啦，咁其實就好少，因為好少可即時處理呢啲問題。嗯因為佢就算去投訴，佢都懶得打啦，因為好煩嘅打呢 hotline。我諗如果你哋有嗌開外賣，要揾佢哋幾咁難。係啊，我哋揾都難。係啊，即係佢哋會其實都係好耐先覆你咁樣，定係啦係啦係啦，你揾個 CS 投訴，我諗你都要揾成個幾兩個鐘，我都收咗工啦。咁後台嗰個 support 其實係咪都差嘅？都好差嘅？差嘅，你講全部平係普遍都間間都差。間間都差嘅。係以前包中時代，因為啲所謂 call centre 大部分都仲喺香港咧，會好啲咯。依家大部分都移走晒。咁同埋佢哋都唔會處理我哋啲問題啊，多數都係 hea 我哋咯。即係你自己搞掂。總之你有人接咗張單，有人送咗張單，佢又唔理你死噶啦。真係嘅，同埋我都想講交通意外都係嘅。我講話最好嗰間公司，其實點解我會臨尾即係叫灰心咁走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做喺尖沙咀幫手 train 人啊，幫手處理啲交通意外，啲同事交通意外嘅。咁個同事炒車，我咁啊去幫手搞啦，幫佢揸走架車啊，陪喺醫院嗰啲啦。咁之後公司又即係執咗笠嗰間咧，就 send 咗個 email 俾我話要停我 account 啊，因為我違反咗送餐嗰個條款。咁我咩條款啊？佢話因為我 hold 住個 account 唔送單。我話吓，有同事交通意外喎。我話我走咗醫院喎，有晒 record， 有晒成 CS 知喎。咁跟住佢就話因為你係負責送餐㗎，如果下次咁樣咧，你應該係影張相幫佢報警，跟住走。我吓，我真係唔理佢咁走啊。人命嚟喎。係咯，見死不救。佢話係啊，跟住我就覺得好冇人性咯，即係呢樣嘢。雖然我係你可以話我唔做嘢，喺度 hea 時間，咁但係嗰樣係人㗎嘛。即係我嗰啲係我啲 friend 啊，我啲同事嚟㗎。咁但係其實原來呢一行咧一路進化落去咧，已經變咗你有你做，我有我做，你唔會有同事，你唔可以有朋友嘅，係啦。但係所以對我哋舊嗰批咧，即係以前做落嗰批咧，嗰個所謂嘅感情係會好少少嘅。有冇諗過即係唔幫呢間服務啊？嗰一刻佢都執咗啦。係啊，即係嗰陣時，即係嗰陣時啊嘛，即係佢仲有啊，即係話算啦，你咁樣我唔服務你。佢係強迫我轉咗新合約，因為嗰時啱啱轉話 cut 啲包裝，就轉做斷單距離計啊嘛。咁跟住佢用呢個條款 cut 咗我嘅。咁跟住我話簽咯，你都焗我簽。拖完之後，我咪轉公司咯，轉咗去另一間咯。轉嚟間。咁但係嗰間都係最後拖糧出晒名嘅拖糧，跟住執埋咯又係。即係要做邊間死邊間嘅。我都想另外問下啦，就係頭先有講到話有一啲即係車禍啊咁樣嗰啲嘢，咁你自己本身有冇遇過呢啲咁嘅情況？同埋仲有最後嗰間公司係點樣處理咧？Touch wood，我自己揸咁多年車都未試過。我比較小心嘅揸車。咁我處理得多嗰啲同事嗰啲咯，咁佢哋公司都賠足嘅，都 OK 嘅，個價錢都幾吸引，咪即係幾樂觀，幾好嘅，唔錯嘅。夠佢買新車啦。咁吸引㗎？即係升級嗰隻喎，升級嘅新車。OK。跟住夠佢受傷當時嘅生活費啦，OK 嘅，其實係啦，即係喺呢一行 cover 都 OK。cover 佬一定 cover。OK。係啦，即係疫情3年，大家都辛苦啦，係咪先？3年之後原來啲細菌係會走晒嘅，大家都係就條條揈咁拎住俾人。都係去翻以前咁樣。好唔衞生嘅。冇人監管啊，冇計嘅真係。制服使唔使着嘅咧？以前係要嘅，依家就唔係啦。依家基本上你可以着嘅。你其實唔係我哋有人都會着嘅，有人着嘅。因為我自己都中意着制服呢樣嘢，因為唔使着咩衫，唔使整污糟自己啲衫。多數係風褸埋。有件 T 恤咯。T 恤。快乾嗰啲咯。風褸啊都會用，我都會着嘅，但係凍嗰時咪着咯。因為都幾保暖嘅。但就唔係話以前咁樣好有被逼着。係啦，即係冇。冇。依家冇一間公司夠膽講叫你着制服噶啦。OK。因為呢個勞工法例問題。咁啊。勞工法例。
哦，OK，咁啊，另外都想問下啦，即係之前都見到有小朋友送外賣喎，啲相出現咗喺上邊，係即係網上見到啦。嗯咁其實佢係冇限制嘅，申請成為外賣員嘅時候，即係年齡上。其實有嘅，都係合法嘅工作條件咯，即係本地人啦，或者你有 working visa 啦，即係好正常嘅入行規矩。其實年齡都好似有嘅，我記得佢哋講過話唔知幾多歲以上，可能65以上就唔請噶啦。咁我覺得都好合理嘅，因為又驚你出事，又驚你唔識睇地址又成，係咪先？係啊。但係你話嗰啲可能小朋友啊，或者所謂黑工啊，或者一啲唔合法嘅人咧，就當然係個戶口主人去自己借俾人或者租俾人啦。其實咧，我前日就真係見到個內地人揸內地身份證，我拍咗片嘅。咁啊，當然係啦，我拍咗片掉咗俾該某公司啦，係啦，佢哋處理咗嘅。咁黑工就更加多啦，大家都知啊，周街都係。係啦。所以就都仲會，其實都仲有好多呢個情況出現咗。多㗎。不過我知道佢哋兩間公司都有開始處理緊呢啲問題。同政府傾緊，我知道。係啦。咁另外都想問下啦，有冇啲咩攻略係可以令到你送多啲單啊？例如話行啲捷徑啊，咁跟住2部電話咁樣，會唔會有幫助咧？餐廳啦，屋苑嘅保安啦，各類嘅人咧都要和諧啲咯。呢樣好緊要，即係譬如我去啲屋苑度入到去登記，佢哋識我啊，佢哋就好多屋苑咧記得我身份證同名。我成日都證件都唔使擺低，好強喎！身份證都記得。唔係因為我做得耐，我唔知我對佢哋即叫有禮貌咯，可能咁佢哋都會叫做同我熟，咁咪簡單快捷啲咯，係咪先？你登記都成分鐘啦，我每張單等少你1分鐘，搭 lift 上又快1分鐘，咁已經好差好遠。係啊，即係行樓梯個道理一樣，又係。啊，一部手機定2部手機？我自己咧就一部攞嚟開工。一部就私人，即係 message 啊，正常用嘅電話咯。一部淨係攞嚟做開工嘢咯。咁你一齊開咪勁啲咯，係咪㗎？咁你得一個囉柚一對手，咁可以送到幾多？咁啊係。其實真係嘅，好多步兵都會雙開3開嘅。我有見過，即係喺間餐廳門口。對佢哋嚟講一定要嘅，因為你步兵你真係行咁啊，大佬。我行同一條路，可能有3間餐廳有單嘅，我同一時間接。但係如果你話我接一張佢一張咧，咁咪嘥自己時間。係咯。但係我哋車手，因為我哋啲單遠。係啊。係，其實係可以跨區送。我哋可以跨區跨好遠，去到北區嘅，即係新界北。係咯，即係上咗。真係跨區單。但係跨區係其實偏少㗎嘛。跨區單係另一班車手去做。哦，即係有一班專做跨區。係啦，嗰啲就真係天南地北，可能港島攞送去新界北咁樣唔出奇。哦，就上線之前係 mark 定先嘅。佢哋直頭係申請另一個位嘅。哦，直頭係跨區車手嚟，係啦。哦，專做跨區。係啦。哦，OK，明白。咁試過最山卡拉係去到邊度啊？山卡拉我就冇，我個 friend 送過去新田。新田即係近過關。落馬洲嗰邊啊！哦，口岸嗰邊。係啊。哦，喺九龍送過去咯。九龍送過去。最慘係佢，即係我哋其實好多呢啲唔識路出奇啦。但係佢嗰啲係圍村，即係入到去仲要兜小路入去。再入嗰啲。係啊，咁基本上你揸架車去到，你唔知停喺邊。又係。停低咗你又唔知點樣行入去。最後又打電話俾個客求救。佢就話你自己行入嚟啦，揾門牌啦咁樣。好難㗎喎，即係村屋咁多。咁張單大概幾多錢啊？即係佢哋幾錢人工？200零蚊咯呢啲。係啊。但係你200零蚊係講可能玩呢個2個鐘噶啦。咁佢跨區嗰啲個人工又係點？佢哋其實拉勻好似我聽翻啲師兄講1600-1700一日啊。咁好似都差唔多。你會唔會想做？我唔想。唔想。其實拉勻你架車用咁多油夠個消耗，同埋個人長途車咁揸咧，我唔會做噶啦。因為我自己個睇法就係我揾我自己夠用嘅錢，即係我啱即係嗰個價錢咧，我就收手啊。似佢哋嘅，佢哋係比較勤力嘅。即係有啲師兄係開到點幾2點都仲喺條街度拗緊。但係佢係講緊幾點開工，即係朝早就開。有啲10點零鐘開工做到凌晨嘅。哦，即係做咗
12個鐘多㗎啦，已經係啊係啊係啊，嗯佢哋會喺條街度嘔咯，即係揾得幾多得幾多咁樣。哦，但係我又唔明，即係我成日都問佢哋，喂，其實你為咩咧？冇得唞，佢唔唞啊，佢係都要揾錢。嗯，係啊，但揾完錢你好奇怪其實揾完錢你，我覺得揾完錢都要應該要使下，係咯，就即係係你又呢個字消費又食又冇投資，你話你買咗樓啊，有家庭啊，逼住去做，我都覺得合理啊。嗯，但係佢哋唔係嘅，係揾錢咯，好似你咁樣，其實翻5日唞2日都聽落幾好，舒服啊，又圍到舒服啊，皮，舒服啊，係啊嗯，最緊要夠用啦。我都覺得係。頭先都聽你講有 train，即係你幫手 train 人，係即係車手嗰啲係都有 training 咁樣嗰啲㗎。以前有噶，以前即係袋鼠時代係即係可能，因為我 Panda 我真係未聽過嘅。有 trainer，但係我未見過佢哋 train 人嘅。但係我哋袋鼠，我做尖沙咀咧，我哋個區啦嚇，其他區唔知。我哋係會嚟到個新人咧，帶佢遊花園咯，即係帶佢去可能去元芳、去海運行道咯，真係會行嘅。因為有啲位我哋泊車點樣泊啊，要話俾佢哋知。基本上嗰時我喺尖沙咀 train 咗認真 train 嘅，我諗都20-30個，跟住唔認真 train 嗰啲，我諗又加加埋埋60個10個。即係你係幫手嘅性質去幫手 train 嗰啲人。係啊，幫手 train 咁所以 train 嗰個 period 係幾耐㗎？點樣話？即係你要 train 佢幾耐咁樣㗎？如果係帶佢遊車河嗰種，就大約2個鐘啦。你可以話快，可以話慢嘅，淨係尖沙咀啫喎，同埋黃埔咯。因為嗰時我哋2個區係一個區嚟，即係黃埔、尖沙咀係一個區。有冇一對幾咁樣？即係通常都1對1嘅。1對1嘅啫。係啊哦，1對1。有冇額外收入嗰啲㗎？冇啊！我咁嗰時係包鐘嚟噶嘛，哦係嗰時好啲。之後冇啊，之後臨尾你即係轉咗段單計距離計冇 trainer噶啦，因為 cut 晒啲人啦已經。自學。係啊，自學啦，啲人你都係自己嚟死。係啊，依家其實佢哋都周圍拍噶啦。啊咁嗰陣係每一區都有個阿頭咁樣。有每一區有個頭，係。跟住九龍一個，新界一個，港島一個，係啦。另外啦，都想問下接過最大嘅單係個金額大概去到幾多咧？接過最大嘅單咧，係以前我喺 delivery 嗰時做，但係嗰時係包鐘嘅。咁嗰張單我諗係我記得好似係10袋嘢咯，10個大紙袋。我記得係南記嚟嘅，南記有湯嘅。啲麵係係啊，仲要揦大髀嘅坐喺度嗰時。係咯係咯，你拎上去都辛10苦。幾碗。真係。係。嗰啲有冇話大概個金額係去到幾？冇噶，一樣嘅咋。哦都係每張單俾你，可能即係都係計一單50零，係啦，50零咯。咁我哋嚟緊咧就一啲讀者有啲問題都想請教下 Mr. Four 咁樣啦。咁我就讀下佢嘅留言先。咁咧佢就話啦，佢話咧叫得外賣就梗係預咗你送上嚟啦，成日要佢落去咁做咩咧？咁你有冇啲咩回應？咁其實咧正常嚟講咧，我哋梗係盡量都會上嚟啦。但係有啲位其實真係唔泊得車，甚至乎係趕我哋嘅。即係你譬如你個屋苑本身啲 secure 都唔俾我哋停，我哋點上嚟啫？係咪先？即係其實以前即係好似我送 QE 咁計咧，以前係唔俾泊車嘅。即係直頭係冇位俾我哋停低嘅車，衝上去都唔得嘅，就趕我哋嘅。咁之後係可以講話係同啲保安啊，或者同醫院叫摩擦下，即係叫傾翻嚟，有個位俾我哋叫停一停。哦，即係後尾就有啦。咁講真都係你啲同事嗌啫嘛，即係唔使咁樣嘅。咁屋苑都係咯，係咪先？咁但係你話咩送上去，其實我哋盡量都送噶，除咗可能係有啲區咧。成個區大部分都唐樓，即係我哋送啊真係辛苦嘅，係咪先？張單送20張上5樓咁，你死啦！同埋我知以前疫情就可能就唔俾上樓咯，直頭。其實疫情好多都偷雞叫我哋上㗎。哦。酒店嗰啲都係㗎，酒店其實正常疫情嗰時係唔上得㗎嘛。係啊。好多酒店偷雞話你哋上去啦，照俾你上。你就當睇唔到，你上去啦咁樣，咁啊叫我哋上。咁有冇反而客人話覺得你唔應該上嚟啊咁樣？有啲人係比較高級嘅個身份，覺得自己高人一等。我哋唔應該同佢共用喺個 lift 嘅空間。哦，咁樣嘅。係啊，又話
即係有啲人士個身有陣味啊，係啦，又話我哋濕晒，有時落雨咧滴晒水咧，哇！你入嚟做咩啊？滴晒水，就兜面咁樣。商場都會啊，商場有時都話，喂，你滴晒水，你唔行嚟啦，除咗件衫先啦。係啦。咁以前都好無奈。我都唔理，我唔理咁咪照衝入去咯。係咯，咁你要攞單。係啊，我唔理冇得唔攞單㗎，即係大家都係人啫嘛。係咯，我做我嘅嘢，你又做你嘅嘢。好啊，咁我仲呢度讀多一個留言啦。係。咁佢就話啊，你點樣睇袋鼠冇咗？袋鼠冇咗，我覺得係可惜嘅，因為其實我聽翻好多客講咧，即係我送去嗰啲客都講話，袋鼠其實係最好，即係我唔知係餐廳種類啊，各方面都好嘅，即係計啲外賣員啦，當然外賣員其實嚟嚟去都嗰啲溝嚟溝去。咁但係我覺得冇咗個競爭力，少咗個競爭對手咧，對呢兩間公司嚟講咧，我哋係會慘啲嘅。即係如果再遲啲，可能又剩翻你所謂嘅獨市咧，或者個市場佔有率再誇張啲嘅比例咧，我哋會慘啲咯。咁調翻轉，我哋慘，食客都慘嘅。但慘係即係咪因為即係壓價咯？哦，因為佢可以自己調節個價，因為當佢獨大或者壟斷啊嘛，係咪先？即係壟斷咗，除咗可以調低我哋外賣員個價，佢亦都係調高個食客個價噶嘛。但可能有啲人揾食就焗做啦，係啦，冇得唔做啦。冇錯。今日咧都同Mr. Four，多謝 Mr. Four 啦，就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呢啲自己西客嗰啲經歷啊，奇怪客嗰啲經歷啦，係啦。咁我哋今集係咁多先，下集再見，拜拜。